Hello， 大家好，我係 Builder HK 嘅編輯阿次啊。講到幫屋企咧升級環繞聲效咧，生巴都算得上係近期咧最熱門嘅選擇啦。安裝比較簡單啦，又提供到唔錯嘅音響效果。不過主流生巴嘅設計咧，基本上都係黑色一嚿咁啦。有部分都幾有型嘅，不過就依然擺脫唔到咧傳統影音器材嗰種形象啊。如果想靚聲得嚟，又有精緻嘅外形，可以配襯翻咧屋企比較時尚啊、優雅等等唔同嘅設計嘅話咧，大家諗到其中一個品牌咧，相信就係嚟自丹麥嘅 B&O 啦。由電視音響喇叭到藍牙喇叭咧 ，B&O 推出過咧好多靚聲啦、有型，同時品味十足嘅影音產品。而其中一樣咧就係佢哋自家嘅聲巴 BO Soundstage 啊，同樣係齊集咗精緻嘅外形啦，同埋靚聲嘅音效於一身，仲支援 Dolby Atmos。除咗可以升級家居嘅音效之外咧，仲可以作為家居裝潢嘅一部分，一物二用啊！ BO Soundstage 咧係 B&O 第一款嘅聲巴，採用咗一體式嘅設計，內置咗呢個低音單元，唔使額外嘅超低音喇叭咧，就已經可以提供到相當唔錯嘅低頻輸出。今次一體式嘅機身咧就由 B&O 同埋丹麥設計工作室啊 Norm Architects 合作設計，外框咧就用咗純鋁、古銅色鋁同埋呢個煙燻橡木製作，充滿咗北歐嘅風格啊！今次借到手嘅咧就係呢個煙燻橡木嘅版本啦，外形咧就相當精緻優雅，外框咧就採用咗無縫嘅設計啊，而且仲融入咗機身嘅輕觸式按鈕，夠晒簡約有型。BO Soundstage 咧有幾種嘅安裝方式嘅，開箱之後咧可以直接平放喺台面嚟用啦，亦都支援呢個掛牆安裝，又或者咧通過呢個另外買嘅坐地腳架，一次過將電視啦同埋聲巴咧組合喺一齊。今次咧就通過一個小型嘅座台架咧，將聲巴咧直立咁擺放。雖然咧 B&O 會通過 DSP 咧將直立同埋橫放嘅音效咧做翻呢個調節嘅，不過唔同擺位呈現嘅音效咧都會有一啲唔同噶。咁稍後咧再同大家詳細分享一下。咁機身嘅頂部咧或者話前面啦，就設有呢個輕觸式嘅按鈕，包括藍牙、方向掣等等。咁下一層咧就係電源同埋 WiFi 嘅指示燈，背面咧就有呢個掛牆窿，中間嘅端子咧就提供咗一入一出嘅 HDMI， 支援 ARC 同埋 EARC， 可以回傳到 Dolby Atmos 等等嘅 3D 音效到聲巴輸出。HDMI 輸入咧就支援咗 4K HDR 影像，亦都提供咗 3.5mm 輸入啊，方便連接額外嘅器材。機背咧亦都設有底蓋啊，可以將線材咧隱藏收納得更加整齊。聲巴內置咗 WiFi 同埋藍牙，亦都設有呢個 LAN 嘅端子，可以有線連接網絡，仲支援呢個 Loop Out 啊，可以轉駁到電視啦，有線上網，串流聽歌啊或者串流睇片咧都可以更加穩定一啲啊。聲巴前面嘅布面蓋咧，周圍就有一圈嘅空隙，令到佢有少少懸浮嘅效果。咁呢方面咧亦都係經過特別設計㗎。咁揭開之後咧，就可以見到聲巴嘅11組單元啦。中置嘅部分咧就採用咗兩組一有2分1寸嘅全頻單元，加埋一組嘅4分3寸高音單元。左右聲道咧就分別配備咗4分3寸嘅高音啦，同埋一有2分1寸嘅全頻單元。比較特別咧就係兩邊都採用咗斜向上嘅單元設計啊。當聲巴平放響台面或者掛牆直放嘅時候咧，左右聲道咧都可以大約指向人耳嘅位置。另外呢種斜向上發聲嘅方式咧，對於擴展 Dolby Atmos 音效上方嘅空間感咧，亦都相當有幫助啊！另外中間咧亦都設有4組4寸嘅低音單元，總共11組單元，每個都配備獨立50W Class D 放大啊，總共可以提供成550W嘅輸出㗎。所以聲巴亦都比較重身啊，而8kg 比較重身嘅機身咧，對於低頻嘅穩定性啊，同埋減少諧震咧都幾有幫助嘅。BO Soundstage 咧就冇連呢個獨立嘅遙控器啦，不過通過咧 B&O 手機 app 咧就可以好方便咁操作嘅。開機之後打開 B&O app， 跟住嘅步驟指示咧將 BO Soundstage 加入，再連接到同一個 WiFi 就可以噶啦。通過手機 app 咧可以選擇訊源啦、音量、開關等等。咁訊源咧就包括可以播放本地 NAS 啊，以至 Spotify 啊、網絡電台等等嘅音樂。另外都支援咗 AirPlay 2啊，同埋 Chromecast 啊。無論 iOS 啊或者 Android 手機、平板都可以方便咁串流播歌。另外音效設定方面咧，亦都相當豐富啊。預設提供咗 TV、Music、Movie 同埋呢個 Night Listening 等等嘅音效模式。例如咧連接 HDMI 輸入嘅話咧，就會自動選用呢個 Movie Mode， 亦都提供咗高音、低音嘅 EQ 調節。預設模式隔離咧就有個細箭嘴，撳一下咧就會進入一個類似咧調色盤嘅音效自定義界面啊，可以好似 Trackpad 咁樣咧，響明亮、放鬆、充滿活力同埋溫暖嘅4種聲音模式取向之間咧自由調節。例如放鬆咧就會稍為加強低頻嘅延伸同埋空間感，明亮咧就會稍為突出高頻。設定幾簡單直接，效果咧亦都容易控制，係 B&O 相當行之有效嘅調音方式嚟㗎。另外咧仲有聲韻啦、虛擬化、低頻效果嘅開關，分別咧會加入中置聲道、
模擬環繞聲效同埋呢個輸出低頻聲效。內容處理咧可能有少少難明，但係其實就係限制咗音效嘅動態啊，減少大小音量之間嘅差別。咁夜晚咧就可以設定做高，減少呢個突然爆聲嘅情況。平時睇戲想有最佳嘅效果咧，就可以關咗佢啦。至於聲音設定方面咧，就可以 set 翻預設嘅音量啦，同埋最大音量，亦都可以選擇安裝位置同埋調節 DSP 嘅聲效處理，亦都有呢個響度嘅開關。響細音量之下咧，可以加強翻高音同埋低音。響夜晚睇戲咧，都保持到音響效果，又唔會嘈到隔離，照顧得幾周到嘅。至於音效表現方面咧，試睇幾套 Dolby Atmos 嘅影片 ，Beo's Soundstage 嘅空間感咧好出色啊！而一體式3巴嚟講咧，相當之有驚喜。聲音好開揚啦，但係就唔會有空洞嘅感覺。音效可以呈現到咧唔錯嘅高度啊，左右嘅聲音走位咧亦都夠突出。斜向單元嘅設計咧係幾兼顧到唔同嘅擺位方式啊，亦都輔助到 Dolby Atmos 嘅天花聲效。4個4寸單元提供嘅低頻咧就量感相當之充足啊。雖然下潛咧就唔算極之深，但係都算係幾足夠，而且細緻層次豐富，衝擊力咧亦都夠強。音效擴散咧亦都好唔錯，令到包圍感咧亦都相當之強啊，足以填滿大概150尺左右嘅聆聽空間。低頻表現咧可以話係一體式3巴咧當中最好嘅其中一款啦。人聲幾立體清晰，質感唔錯，對聽歌咧亦都好有幫助。Beo's Soundstage 咧亦都係一款咧音樂表現相當出色嘅3巴嚟啊，音色相當之通透明亮，細緻而且有立體感，低頻配搭得幾恰到好處啊，整體動態相當出色，但係低頻咧又唔會太搶，包圍感咧同埋量感幾適中，調聲咧幾值得一讚嘅。掛牆嘅時候咧，中置同埋低音咧就會正對住用家，人聲嘅結像咧會更加實淨清晰一啲，低頻嘅衝擊力咧亦都會更強一啲啊。平放喺台面嘅話咧，低頻嘅擴散性同埋音效嘅空間感咧會更加強一啲，可以話各有優點。我自己咧個人就中意直擺音效多一啲啊，睇戲啊同埋聽歌咧都會有唔錯嘅效果。Beo's Soundstage 咧有幾個唔同嘅版本嘅，價錢咧都唔一樣。當中銀色嘅鋁製版本咧就係16480，古銅色同碳黑色嘅鋁製版本咧就係18980。今次借到手嘅煙燻橡木版本咧就要20980，雖然比起一般3巴咧價錢就高一啲啦，但係以 B&O 嘅產品嚟講咧，就算係幾負擔得起嘅實惠選擇啦。因為買嘅唔止係音效啊，仲有機身嘅設計。Beo's Soundstage 咧本身就已經係一套咧好高貴精緻嘅家具，無論音效表現同埋外形設計咧都相當一流。如果以呢個預算嘅話咧，可以話買得到其中一款咧最靚聲又靚樣嘅3巴選擇啦。好，我哋今次條片咧就到呢度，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share、comment 同 subscribe，我哋下條片再見。